讓波比熱情獻吻，林峰差啲嚇暈。波比獻吻，林峰梗係嚇親啦！佢哋呢一日為尋晚首播嘅新劇《不速之約》宣傳，波比曳足全場，同楊怡一齊 sell 劇之餘，仲玩阿峰嘅。呢個劇情係好懸疑嘅，係介乎咧係人與魔鬼同埋禽獸之間。咩禽獸啊？因為我喺裏邊係飾演一個獸醫嘅，我係醫好佢。醫好咗佢。大家冇聽過啲廢噏啊嚇，呢啲廢噏嚟嘅啫。咁主要咧就係我哋介乎喺人性同埋獸，真係野獸之間嘅。咁我哋呢啲係人性啦。咁野獸係點樣樣咧？野獸就係隨時可能會攞我哋命。咪睇林峰嘅演出，咪知道野獸係咩咯？你哋唔好咁樣話阿峰啦，佢戴隱形眼鏡扮型爆紅眼魔鬼，真係唔易㗎。其實咧戴完嗰個紅色隱形眼鏡之後，因為真係唔可以戴得太耐，因為要做到嗰個紅色嘅效果嘅話，你一定要厚身少少嘅 con 啦。咁同埋戴落去，其實我自己唔識戴con 㗎。咁我嗰陣時我記得第一次試造型定係拍嘅時候咧，我係喺個鏡面前磨咗成半個鐘。即係究竟點樣反落去？戴喺度除，跟住位又唔啱，跟住一係又反咗咧。呢套劇一直以嚟都好神秘，唔少劇情都要保密。但係阿峰話密得有道理話。大哥幾峰迴路轉，同埋每一集佢都會有一個懸疑帶住俾大家。我覺得即係大家會咦點解咁嘅？點解呢件事會發生？或者點解呢個人會咁？究竟呢個人背後佢隱藏咗啲乜咧？係啦，所以係幾有追看性。